肉蟹會大隻啲，相對就會難揭啲啦。跟住清咗啲腮同埋嘴呢啲位置咁樣啦。用支牙刷慢慢將佢擦返乾淨。大隻嘅蟹通常我會將佢一開四嘅。蟹蓋都好污糟㗎喎，記得都要擦返乾淨。全部材料都準備好晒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啦。喺屋企整薑葱炒蟹，我諗大家都唔會開成鑊油嚟炸啦。通常我都會用煎嘅方法，煎之前撒啲粉，佢會乾身啲、香啲嘅。蟹蓋都撒少少啦。燒熱個鑊，跟住落油，油比平時煮餸多少少，跟住就可以擺啲蟹落去煎香。呢個時候可以加埋啲蟹蓋落去，跟住倒入大量嘅蔥段，最尾加埋我哋頭先準備好嘅芡汁。中大火煮佢大約2分鐘，真係好香啊！